你好啊，Hello，今日咧我哋一齊去練習一下。Today we are going to practice 自我介紹，how to introduce ourselves. Okay, so let's go. 你好，我叫嘉欣，我今年歲，我有爸爸、媽媽同埋一個細佬。我係中國人，都係美國人。我最鍾意食嘅水果係西瓜。我鍾意飲水同埋檸檬茶，仲有珍珠奶茶。平時我最鍾意做瑜伽同埋同朋友玩。依家到你咯喎，It is your turn。你好，我叫雨珊，我今年5歲，我有爸爸，我有媽媽，我係中國人同埋美國人，我最鍾意食糖，我最鍾意飲水，我鍾意同媽媽玩，我鍾意游水，我鍾意玩同我個 friend 啊。同我啲朋友玩。同我朋友要玩，到你。